位觀眾們，大家好，我係林柏希。各位觀眾們，大家好，我係林依婷。今日我哋玩呢個 Roblox 嘅天堂度假村。如果大家有玩過，你哋都可以喺呢段片嘅留言啦，同我哋講啊。嚟，我哋去。依家係夜晚啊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咧就去攞咗火箭位，點開有冇啊？得到啦。試咗啦。幾多號啊？1號啊。就喺呢度啦。點開啊 bro？ 點出㗎 bro？ 喂！你邊度？都係我哋就喺呢度嘅。哇！嗱，其實間房都幾大嘅。呢度嘅。呢度啲工作都幾架幾多啊！做乜事啊？死咗啦！要重新。唔係嘛？你工作係接待嘅。管家咩嚟㗎？咩叫管家？真係唔知啦。係邊個？唔好意思啊，大家。大家我哋繼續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可以揀房噶啦，應該。我揀咩揀？幾好。嗱，不過我哋啱啱嗰間房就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其實大家都啱啱都見到我哋間房，咁我哋唔再特別入去先啦。我哋去呢度睇下啦。我哋接待完嘅啦，我哋係接待員。就咗呢個9號房間有啦。房間9號有人叫我哋，咁我哋而家入咗去睇下。我哋要去房間9號喎，因為有人叫我哋，好煩啊！咁房間9號，我睇下咩事先。我係接待員嚟㗎。
喂，你叫人你又唔係開門嘅喎，真係。你叫人又唔開門就唔好喺度撳鐘。我唔會再嚟你哋嗰度服務嘅，我只會繼續做接待。房間1號就係我啦。我點樣入房間好？房間10號有人叫。房間10號有咩事啊？唔好玩嘢啦，希望你哋。唔開門。我哋真係唔開門嘅，打掃去清潔。咁我叫人哋清潔啦，唔該。我放乜煙花？乜時間？哇！我哋可以喺呢度游水。我哋喺瀑布中游水。應該係瀑布中。我啱啱發現到一個秘密嘅通道，我哋即管就來。哇！秘密通道啊，大家，好勁啊！我睇呢個秘密通道通往去邊嘅先。好似冇盡頭喎，大家。但好似冇嘢咁嘅。係咯，唔緊要，我哋繼續落去。哇喂！有冇搞錯？你啱啱點解？咁又繼續落去，我知喺邊度。我點樣闖去？唔好意思啊。我記得啱啱我秘密通道點嚟嘅，簡單，跳水，秘密通道，呢就係秘密。依家大家我哋入咗秘密通道。好奇怪呢個，唔知有啲咩嘅咧？但有機會係冇盡頭嘅。我好無聊啊，咁樣行。唔好意思啊。哇！好靚啊！水下，原來呢個叫水下洞穴啊，即係水底嘅洞嚟。好勁啊！真係冇人發現到喎。哇，好靚啊！嚇！好靚啊，哥哥！係，好勁啊！你入咗嚟水下洞。哇！你行唔行到嗰個？啊！耶！可以游水。我呢度上翻去，可以爬嘅。爬翻上去嘅。呢個水下洞穴，真係冇人睇到咯。呢個設計師都幾勁啊！哎呀，我哋下一次試多次。我唔理啲8號房間嗰啲，我哋玩完呢個就可以理嗰啲人，因為我哋而家係專注緊啦。Oh bro！好彩冇死啫。唔會死㗎，呢個只係跌落水嘅，好玩喎呢個都。係咯。第一次發現呢啲秘密。
大家我推介呢個遊戲唔錯，好好玩啊！呢個秘密通道係真嘅，大家。我哋唔好你唔好覺得得我哋係呃人，我哋真嘅。我哋我玩呢度行咋嗰邊啦。唔係嗰邊冇嘢行嘅。Yes。我哋而家你要行呢個最小心。係啊，哇！我爭啲就跌啦。哇啊！Yes。去邊嘅？我見到一個窿。我見到好靚嘅地方。哇！你要行呢個㗎，黑媽媽好似睇唔到㗎。我唔再點咩房間兒。我哋咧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個，咦？我見到啦。哇！Yes。火嚟做咩㗎？唔知，照住。我睇到嘢啦，咁咪。黃色都幾靚嘅。呢個係邊度？就係呢個。哦。好靚啊！嗰啲。不如我哋成日出翻去。點樣出？冇啊！我哋係咁。其實我識出嘅，但係經翻過好多嘅嘢先出。不如教下大家點出去。不如我哋冇出住先，點樣就出啦？冇乜人出嚟㗎，太悶啦呢個。但係好靚。鬼唔知呢度嘢咩？哇！我呢度出。嗱，如果大家咧，你哋下次玩呢個遊戲叫天堂度假村。如果你哋中意睇呢條片嘅，同埋我可以教得你哋去呢個嘅秘密通道嘅時候，一個 like and subscribe 我條 channel。點樣上返去啊 bro？有啦，我見到啦。我哋翻返去做嘢啦，我哋唔可以追頭。好彩都有夜光啫啲。我哋行返呢度。傳說中嘅水下動物園啊！呢個啦。哇！點解死咗嘅？死咗，仲要死喺呢度。我唔做管家。可能我啱撳錯掣啊，撳咗側邊嗰啲掣。Yes， 我哋今次就上咗呢個。我哋繼續做接待員。咩叫接待員？係。我哋減肥啊！想做飯又好。依我哋就享用呢個自助餐。冇嘢食，你可以攞嘢食。甜瓜嘅意思係咪即係西瓜？應該可以食嘢。幾好食。雪糕啊！彩虹。太好。唔知點用。陣間等接待。
我要入翻去。而家睇下點樣去接。有門。哇！哇！應該係停車場。係咯，停停車場。呢個都有半咩？好似喺入邊。個汽車。哇！哦，原來呢度。咁呢度 what？ 係接待員專有嘅位嚟。咁就你咪喺有衫㗎，就可以扮接待員嘅喎。我係接待員。清潔。我哋接待員啦，邊度嚟？標準。咩十到時我喺床上甩咗個頭，接待員。咁我哋去返1號房間。OK。呢度比較安全。我哋會幫接待員。如果你做安全，我哋分。我呢個接待。哇！呢個會議室。你試。辦公室。辦公室。我哋掃地啊！唔掃。你有冇清潔啊？之後。喂，咁呢個真係可以入到 ，yes， 咁就人哋又入唔到嚟嘅呢個位，應該專係俾接待員，專係俾嗰啲員工喺呢我哋咧，管家。但係我哋好似可以有啲，咁即係嗰啲遊客就唔可以入到個位。你啱就喺呢度啊嘛。游水啊？唔係，啲遊客就唔入埋啦，入唔到嚟嘅遊客。但係我哋入到嚟嘅，因為咧就係、因為點解我哋冇接待員啊？點解我哋冇人咧？冇人叫我哋，我推呢個。哥哥。送翻咗。就 VIP。哇！遇到 VIP 入邊嗰間 VIP 入邊嗰間房係咁嘅。點解有嗰個行李嘅？好大喎 VIP。行李我俾人，我要攞翻呢個行李俾人。俾邊個啊？俾翻啲顧客。顧客攞嚟做。我高級啊！我哋跌咗，我跌咗 ，bra！ 我哋去高級客房度睇下先。我點解死咗仲？點解死咗仲係咁樣嘅？我唔想做廣告。我真係中意做嗰個接待。我都係唔想做廣告。我哋去間一齊翻高級啊！我點解死咗係咁嘅？我唔知啊，又係好似
似啱啱咁嘅。睇晒成個度假村。Yes。見到我哋。接待完。我哋高級客房嗰啲未翻，睇下先。我高級客房真係自用啊！我喺高級客房度喊，貪冇人住高級客房。原來濕州就係高級客房。呢個就係高級客房。係冇啊，高級客房呢要好貴。19都有啊。19、20嗰啲全部都係高級客房。我哋有冇揸船出？我哋係咪可以揸船？我睇呢個有冇秘密通道先。冇經過，我哋要揸船啦。我哋要揸船出。我哋而家咧就去呢個嘅攞個船先，但係佢可以等一陣啊。唔好意思，可以繼續啦。朋友，點解唔俾我生產嘅出產嘅？唔緊要，嗰度有啲樹。喂，嗰啲船都坐唔到嘅，邊個入？呢個球，呢個就去呢度先，我都未參觀呢個都係。試下嗰度有得爬，睇下點樣爬先。喂，原來呢度都幾多嘢玩。我覺得太慢了。我呢間度假村都幾好。好，大家我哋今日拍到呢度，記住俾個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拜拜。